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嚟我哋嘅金牌設計師嘅頻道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啱啱完成嘅單位啦，就係喺啟朗苑嘅。咁入門口開始咧，大家會見到啦，我哋有做大門啦，業主裝咗電子鎖嘅。咁特別咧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有一個士多 room 啦。咁呢個士多房咧就係俾業主日常收納一啲雜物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係第日將來都有好大嘅儲物空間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轉過嚟呢邊咧，就係一個大廳嘅櫃間牆嘅做法啦。咁入嚟大廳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會做咗一組大嘅雙面間牆櫃啦，中間會做咗一啲中空位，加翻啲燈帶，然之後俾啲戶主擺放佢嘅個人飾物啦、水晶啦。中腰位置咧就會做咗一啲櫃桶做收納嘅。咁最下邊咧就會做翻一啲日常放鞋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就算係呢個大嘅圓弧位咧，我哋都會冇嘥到嘅。同樣可以打開嚟，裏邊同樣都會有好大嘅收納空間啦。上下位都係。係啦，特別係我哋嘅層板咧，我哋就用到層板柱啦。咁咧個空間上咧就可以自由去調節個高度啦。嚟到我哋呢邊咧，大廳電視特色背板牆咧，咁呢一個背板牆咧，業主咧就會做一個掛牆電視啦。所有嘅電線咧就會做翻收納，穿過個燈槽咧，穿過個線槽咧就下邊出嘅。咁牆身就乾淨，冇唔見電線位啦。呢邊咧做咗個暗門咧，其實係入主人房嘅位置嘅空間嚟嘅。暗門入嚟咧，就會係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咁首先咧就做咗地台床啦，床嗰啲位置咧都會做咗一啲燈帶啊，係啦，做咗啲燈帶。咁跟住咧就會有個床頭櫃啦，床頭梳妝櫃啦，就會有一個連鏡嘅梳妝櫃。咁地台嘅空間咧就大大利用啦，床下面咧都會有好大嘅儲物收納空間嘅。咁呢一邊咧就會係做咗5尺嘅油壓床啦，係啦。就會好順滑啦。咁然之後嚟到呢邊咧，就會係女戶主最心心念念嘅大衣櫃啦。採用咗仿日式嘅儲物空間，成個衣櫃打開嘅內籠咧，就係自由搭配嘅一啲五金膠嘅一啲衣櫃配件，可以做掛衫啦、層板啦，做大件嘅收納同埋頂置嘅儲物都 OK 嘅。咁同埋咧，唔使驚佢呢個門口會頂住噃。咁原來咧，我哋呢個位咧係可以做移動嘅，將呢個衣櫃門咧完全收近放呢邊。咁咧，成個衣櫃個空間咧就可以用到盡啦，而且就唔會有阻擋啦、阻隔啦同埋遮擋嘅空間利用上大大提高。喺大廳嘅位置咧，我哋就間隔咗用3聯動透光嘅長虹玻璃咧，間咗一個書房連客房嘅用途嘅房間。咁可以入嚟睇到啦。平時戶主咧冇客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做一個辦公啦、書台啦嘅工作嘅區域。如果有朋友嚟咧，咁咧喺呢一個長度上面咧，我哋都可以擺得落一個3層嘅摺疊嘅梳化床啦。咁都可以俾戶主嘅朋友咧喺度臨時過夜小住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嚟到廚房位置咧，
咁喺廚房嘅門口位咧，我哋就會做咗一組吊櫃啦，俾戶主收納，增加一啲收納空間啦。咁同時咧，雪櫃位咧，我哋都預留咗日後換一個新雪櫃嘅高度咧，1.8米以下嘅3門雪櫃咧都可以擺得落嘅。順住入嚟廚房嘅位置，廚房咧我哋就做咗特色嘅 PD 門啦，可以節省咗開門嘅空間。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會做咗一個U 型嘅櫥櫃啦。咁呢邊咧就擺咗洗衣機、洗碗機、電磁爐、抽油煙機同埋星盤咧，所有嘅電器家私功能咧都一應齊全嘅。特別要提醒咧，就係咧戶主咧佢係原裝嘅廚房嘅長身磚瓦仔啦。咁佢嘅去水咧其實就冇改動到嘅。咁我哋就會喺呢度咧預留咗佢嗰個去水位啦。由大廳延伸過嚟嘅特色牆咧，延伸到嚟廁所呢個位咧，都會有一個暗門係入廁所嘅位置嘅。咁大家可以入嚟睇睇啦。廁所我哋做咗全鏡櫃啦、廁櫃啦，咁仲有一個全高嘅櫃咧係做收納嘅。入嚟廁所呢度咧，咁我哋就同戶主做咗一個智能除霧嘅鏡啦，然之後會有一個洗手盆啦，連住呢度有個高櫃咧，就會俾戶主咧收納佢嘅大型少少嘅清潔用品啦。咁咧門嘅設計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摺疊門啦，咁可以節省佢嘅開合門嘅空間。而呢個位置日後咧，戶主都有機會養啲動物啊，放啲貓砂盤咧，個空間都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啲電熱毛巾架啊，係啦，馬桶隔離咧就係一啲簡單嘅清洗嘅用具啦，係啦，清洗嘅花灑噴槍啦。然之後嚟到呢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雙趟嘅玻璃趟門啦。